各位大家好，我係3A 班黎子晴。我哋仲有2日就去比賽啦。我而家身處喺 Lawrence Technology University。其實我而家嘅心情非常之忐忑，因為我對於呢個 product 都非常之有信心，同埋我哋都花咗好多時間去嚟準備，同埋我哋都唔想辜負對校長同埋大家對我哋嘅期望。同埋我希望我哋2日之後可以攞到一個好嘅成果，就算攞唔到都唔緊要，因為我哋過程中都學到唔少嘅知識。我哋2日後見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麥希。我哋前往美國獲得咗呢一個最佳人氣獎，仲有呢一個高級組 exhibition 冠軍。咁我哋可以拎到呢個獎係好唔容易嘅，因為我哋都付出咗好多嘅汗水就努力啦。咁呢2個獎就證明到我哋嘅努力就付出係冇白費到嘅。大家好，我係3A 班黎子晴。喺比較過程中，其實見到唔同國家咧嘅作品咧都非常之同我哋不相伯仲啦，甚至已經去到有啲係產品級。初次評判嚟為我哋評分嘅時候咧，佢都問咗好多唔同嘅問題，都有質疑過係咪100% 係我哋自己製造。其他國家嘅作品咧嘅評判都逗留咗相當嘅之耐，令到我哋都非常之擔憂。聽到結果嘅時候，都會感謝李 Sir 嘅教導，同埋我都好慶幸我哋可以攞到呢個獎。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5A 班嘅盧妍希啦。好多謝2位隊友啦，佢哋嘅互相配合，佢哋互相發揮專長啦，同埋多謝李 Sir、Miss 張，仲有 Simon Sir， 佢哋一直以嚟悉心嘅教導啦，佢哋嘅幫忙咧都令我哋獲得咗唔少。呢個獎得來不易，都證明咗我哋嘅一直以嚟嘅努力同埋付出都冇白費到。咁最後啦，亦都好多謝校長嘅支持。咁令到我哋可以成功咁樣順利出發去到美國，多謝大家。